對係幫助到小朋友去升中嘅。但係咧 TOEFL Junior 同埋 Primary 咧就有一條比較係正規國際化嘅水準。大家好，我係靈光小學嘅文翠珊校長。咁我哋學校其實已經參加咗TOEFL Junior 同埋 Primary 嘅測試咧，超過10年㗎啦。咁咧，其實我哋都覺得呢個考試係好幫到小朋友嘅了解自己嘅英文水準啦。因為呢個係一個好正式、正統亦都高質素嘅測試，所以我哋可以知道小朋友嘅英文程度是否與國際去接軌，亦都咧俾我哋老師知道，我哋喺教導小朋友嘅一啲嘅方法嘅時候，內容嗰方面或者程度嗰方面係咪都係已經達到一個國際嘅水平，而我哋都覺得我哋嘅小朋友咧係已經做得到達到國際嘅水平嘅。其實呢個考試係好能夠令到小朋友更加引起佢哋嘅動機，或者佢哋嘅激發到佢哋嘅潛能，繼續去努力。尤其是係有分金文銅啦，同埋 Best of the Best。有啲小朋友咧係喺第一年可能佢係攞銀獎嘅，之後第二年咧佢再嘗試咧，佢就攞到 Best of the Best。我哋亦都有唔少呢啲嘅例子，同埋咧亦都係俾老師去鼓勵到老師咧，知道我哋教小朋友嘅方式咧係正確嘅，係一條啱嘅路上面嘅。絕對係幫助到小朋友去升中嘅，因為咧每間學校嘅英文程度可能係唔同，所以咧其實佢哋嘅 School Report 裏面咧，其實未必真係反映到佢哋嘅能力。但係咧 TOEFL Junior 同埋 Primary 咧就有一條比較係正規國際化嘅水準，令中學更加了解我哋學生嘅真實嘅程度嘅。